曹總，哦，水水你翻嚟啦，我等你好耐啦。呢個係法國空運到香港嘅手做朱古力，你睇下中唔中意？美儀姐，呢個係法國好出名嘅手做朱古力嚟㗎。多謝。前一排我去咗大陸傾生意，一翻嚟我就即刻嚟揾你啦。我真係好掛住你呀！你有冇睇到喺初戀咖啡對面嘅大廈，我做個廣告啊？呢個係我嘅新生嚟㗎。睇嚟阿曹總對 Mary 姐都死心塌地咁噃。今晚呢，我係名人飯堂煲咗湯同你中午晚餐，你會上面㗎嚇。阿 Sir，你合多一步。做乜凍晒喺度？食你啦！一知道我咧腳痛咧，你就先去買膠布俾我。哦，咁你腳痛，我個心仲痛啊！我點解唔即刻去做啊？咦，咁肉麻㗎你？今晚食飯訂一台未啊？ My Queen 叫到，我點敢訂唔到啊？今晚等我接你收工。好啊！哎呀，曹總啊，我今晚咧約咗我個男朋友食飯啊，所以我唔可以同你食飯啊。水水啊，你點解會有男朋友啊？我離開香港醫生，你咁快就識到第一個啦？啊，先生，我諗你搞錯啦。其實咧，我同阿水一齊已經10幾年㗎啦。水水，你點解冇同我講你有男朋友㗎？你冇問啊嘛？哎，等陣 ，B B， 點啊？唔好喐，你個牙齒有污糟嘢啊！哎你唔好搞啦，我接受唔到。我咪同你講咗咯，我有男朋友噶啦嘛。啊，咪係咯！你喺我面前送隻戒指俾我女朋友係咩玩法先？我翻回以後認真想過啦，水水啊，像你咁高質素嘅女仔咧，身邊有男朋友係理所當然嘅，但係並唔代表我冇機會，我對你係一心一意嘅，希望你重新考慮我。阿曹總啊，嗬，其實我又覺得你唔好再嘥心機喺阿水身上啦，因為阿水有我一個男朋友已經夠啦。你嗰隻鴿子蛋戒指咧，你都係留翻嚟送俾其他人啦。你同水水拍拖在先，但係你哋咁耐都未結婚，我肯定你哋之間有問題。一係你唔夠愛水水，一係水水唔夠愛你。哎，我都唔同啊，只要水水應承了，我可以即刻同佢結婚，俾佢一個真真正正嘅名分。哇！我想講，我係暫時俾唔到名分阿水，唔代表我唔想俾佢，呢個只係時機嘅問題。你係尊重自己女朋友㗎，你哋一日未結婚，都應該留翻個選擇權俾水水㗎。我揀咗㗎啦，除咗博士之外，我唔會揀第二個㗎啦。靠我水！你點解要打我？我幾時講水水啦？你明明話喺度彈長腿啊！我喺呢度食緊長條牌啫嘛，食下要着成咁嘅咩？我一向都中意沖乾淨涼，全衣服先嚟試好嘢㗎，有咩唔妥啊？頭先你喺廁所話有錢就咩都得，點到佢唔上酒店房喎？要清明處上來親自煮飯，梗係有誰的錢啦？唔同，你以為我做緊咩嘢呀？曹總，你唔使啩，我報咗警啦，佢走唔得㗎。冇啊！呢扎花唔係我送㗎。咩啊？唔係你送？係啊。咁係邊個送㗎？有張卡喎 ，Love you forever。Sorry 啊，曹總，原來我搞錯咗，我男朋友送㗎。咩啊？水水，你有男朋友嗎？你唔係同個啱仔散得好耐㗎啦？梗係唔係佢啦？唉，既然都揚咗啦，我都唔怕俾你知啦。我男朋友係呢個。公爺。哦。係佢啊？點解佢喺我面前冇講過佢係你男朋友㗎？唉，咁辦公室戀情呢啲嘢，梗係唔想俾咁多人知㗎啦。我不信，不可能的。事到如今，我都唔怕俾你睇埋啦。有圖有真相。分高相，情侶裝，見家長，嘻嘻啊！佢仲上咗床添啊！阿曹總跟住落嚟嗰啲相咧，我諗你都係唔睇好過睇啊！我驚你爆血管啊！我而家比你玩痛身酸辣粉更加痛身啊！佢係我哋有緣冇份，為攏係我嘅傷身地，
以後我都唔會上來了。咁以後都冇見啦喎，拜拜。 Mary， 既然你咁坦蕩蕩咁公開我哋嘅戀情，作為你嘅男朋友，我都好應該坦蕩蕩啲。想點啊？我要一嘴以謝天下。嚇！嚟啦 ，Mary，我愛你。哇！你咁大打你男朋友嘅咩？鬼係你女朋友啊！哦，原來你哋唔係拍拖，係做戲呀！曹總，實情係咁樣嘅。Mary 佢之所以同我做呢一場戲咧，完全係因為佢嬲你點解淨係識得同佢跳舞，唔識得去送花俾佢，一啲都唔浪漫啊！所以佢就夾埋我去做呢場戲嚟激你，係嗎？唔係。就奇啦。但係佢始終都過唔到佢自己個關，唔肯喺你面前同我錫錫。點解咧？因為心裏邊始終都係有你啊！是真的嗎？這個當然啊！你看到剛剛的情況，你還不了解嘛？佢咁大力冚我啊，咁嬲我啊，我哋一啲都唔似情侶嘅，反而你先至係佢嘅真命天子。史戰精。多謝。你哋唔好吵住啦，呢個劇情太複雜啦，我一時之間啊消化唔到㗎。誒，而家消化唔到唔緊要，今晚我同你傾生意嘅時候，我慢慢同你講，好冇？唯有咁樣啦。最衰都係你啊！搞到我而家仲衰過以前。切，你嗰日肯錫我嘅話，咁咪冇事咯。不過蘇州過後有艇搭，你肯再當眾錫我嘅話，包保你冇事。戰精。點啊？唔肯啊？咁算啦。咪住，錫就錫，就喺呢度，而家即刻。而家呢度咁快？係啊，等唔切。想錫我？